人問咧，120蚊一張嘅板同埋220蚊一張嘅板，分別究竟喺邊度？梗係唔係話你佢靚佢就靚噶啦？咁同曬向中插有咩分別啊 ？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e。而家市面上咧好多證書都係假嘅，你想要幾張求其印俾你啦，都 OK 㗎。揀板材咧，第一佢一定要係大品牌，家傳戶曉個個都識噶嘛。譬如話彭森啦、木管家啦、方長同埋安娜。第二，如果佢嘅板材係靚嘅話，咁佢嘅成本就一定唔低。咁既然成本唔低啦，就當然會話指定花式俾你去揀啦。因為最貴嘅價錢一定可以包晒所有款式同埋系列俾你揀嘅。Sorry，有錢真係大晒。咩話？仲話特登俾錢升級 ENF 級生態版？乜而家仲有版唔係 ENF 嘅咩？仲要限定顏色俾你揀啊！揀其他仲要加錢，都咁好笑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做翻個精明嘅消費者，就唔好咁易俾人呃到啦。咁簡單啲講啦，板材越平咧，限制你選擇就越多，一分錢一分貨，冇錯㗎。咁如果有興趣了解更加多嘅話咧，歡迎關注我哋頻道啦，多多點讚收藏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